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Miss Mandy 啊！今日咧，我要為大家咧去咧介紹咧一啲又係我成日都會同同學仔玩嘅一啲 board game 啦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玩嘅 board game 咧，呢個 board game 就叫做實話實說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台面上咧，每人咧都好似咧有張紙啦，有啲牌咁樣嘅。咁咧，我就希望借助一陣間嘅時間咧，就教大家咧，其實去點樣去玩呢一個遊戲啦。咁其實呢一個遊戲咧，係適合多啲大啲嘅小朋友會比較好嘅。咁我建議咧，就係首先一定要識睇一啲一定程度嘅中文程度，佢先至可以玩得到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高小以上嘅同學仔會比較適合啲嘅。咁呢個實話實說咧，正如佢就係話咧，你係可以了解到別人眼中嘅你。咁呢個咧就對於咧一啲大啲嘅小朋友咧，佢對於身份嘅認同啦，即係佢其實唔知道人哋點樣諗我噶嘛。但從呢個遊戲咧，其實都玩得出人哋點解會咁樣諗自己嘅喎，所以都幾特別嘅喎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就簡單地講下呢個遊戲點樣玩，同埋點解我話係咁好玩啦。咁頭先咧就話手頭上我哋會有一啲卡啦，咁呢就係嗰啲卡啦。咁我哋呢啲卡咧。咁咧，每個人手上都有嘅。咁你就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諗下啦。即係譬如呢個你隔離嗰個人啦，咁你就當佢係一個佢係一個可能係你嘅妹妹或者可能係媽咪嚟嘅。我當你呢邊呢個媽咪啦。咁你會見到咧有張卡傾偈。我嘅媽咪就最中意傾偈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呢張傾偈嘅卡咧，靜靜地咁樣擺喺佢嗰度。但媽咪係唔知道嘅喎。媽咪係唔知道我擺呢張卡落去嘅。跟住之後我諗啦，咦，呢個同寵物玩喎，妹妹咧就最中意同寵物玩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將張卡咧擺喺佢嗰度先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係我眼中嘅佢啊嘛，係啦。咁我睇下仲有啲乜嘢係啱其他人嘅先，係啦。好啦，飲嘢啦，係啦。爸爸成日都同佢啲朋友去飲嘢嘅喎，我又將呢張飲嘢嘅卡咧等落爸爸度先咁樣，係啦。但係佢哋又係唔知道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都係從呢一隻卡裏面咧，而知道咗其實當其他人啦，當之後咧去睇人哋點樣睇佢嘅時候，咁阿媽咪當佢開佢嘅卡嘅時候，咪會知道，咦，原來囡囡眼中嘅佢就係成日都傾偈嘅喎，咁你咪好似知道多咗咯，係啦。咁咧，除咗嗰啲之外咧，咁因為咧每個人可以咧。我哋4個人玩㗎嘛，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等3張卡落嚟嗰度嘅。咁呢個就係謙虛啦。咁你就諗下啊，謙虛有啲咩？例如咧，我覺得媽咪好謙虛嘅，係啦。啲爸爸就好可靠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妹妹咧就好有禮貌嘅。咁你又等落去嘅話咧，其實呢啲卡係好好嘅，係啦。呢啲卡咧嘅好咧，就係呢全部都係咧，你見到啦，係。positive 係正能量嘅卡嚟嘅，係啦。咁變咗其實對於一啲小朋友咧，對於自己身份認同啊，覺得自己其實都唔知有啲咩優點啊，乜我夠咁好嘅咩？但係其實你呢度就會已經見得到係會可以幫助得到佢。其實原來人哋係會咁樣諗你㗎喎。其實你係一個有禮貌嘅小朋友喎。因為我同我阿女玩嘅時候咧，係真係令到佢有會心嘅微笑嘅。哦，原來我係咁㗎。我都唔知道添咁樣，咁同埋呢個卡咧，其實都好與時並進嘅。你會見到咧，有啲卡咧大癲啦，我覺得自己是零啦，係啦，流量密碼啊、淆底啊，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好時下我哋都會用嘅字啦、自肥啊咁呢啲。所以就算有陣時中學生去玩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都會覺得呢啲係好搞笑嘅。佢覺得呢個人中意自肥嘅，跟住你可以派俾佢啦，咁樣啦。呢個人咧係最唔中意覆 message 嘅，咁我就將已讀不回又俾佢咁樣咧。咁其實咧，當成個好啦，派晒啲卡之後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咧成色咁樣去睇嚇，原來眼中嘅我咧就係咧係屬於咩啊？係屬於呢一個自肥啦，係會屬於呢一個嘅謙虛啦，係會中意同人傾偈啦。咦，原來啲人係咁樣去諗我㗎喎。咁其實唔多唔少，你都會有一啲諗法就啊，點解人哋會覺得我自肥嘅咧？selfish 啦，即係覺得點解我自私嘅咧？
係咪我平時有啲咩嘢做咗咧？咁樣變咗大家可以一齊咁樣去傾下偈咁樣，又或者咦，其實我都有謙虛喎咁啊！嗱，呢個雖然可能有啲人覺得我自私，但有啲人又覺得我謙虛嘅喎。咁又聽我講讚你謙虛嘅時候，係咪有一次曾經有試過做嗰啲嘢係謙虛咧？又曾經有試過做過一次俾人嘅感覺係佢自私咗咧？係啊，但係佢又會成日好肯聽人哋講説話嘅喎。咁其實你咪可以自一個咁簡單嘅卡，你都會 get 到一啲人哋嘅想法，就係別人眼中嘅你，其實你係咁樣樣嘅喎。咁如果你係覺得呢樣嘢你係唔想有嘅話，唔多唔少你都會有一啲自省嘅能力去諗下，其實係咪真係自己係唔係唔好再做嗰樣嘢咧？咁人哋唔會再諗我呢一樣嘢咯，係咪啊？呢樣嘢好嘅話，咪做多啲咯，咁樣咁變咗，其實都係會能夠大家有一個好好嘅一個溝通啦，可以更加清楚自己啦，清楚人哋點解咁樣去諗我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自我覺察啦，同埋去了解咗人哋別人眼中嘅我嘅時候，我可以更加知道自己將來係想做一個點樣嘅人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咧，我覺得係一個真係好好嘅一個遊戲，俾啲大個啲嘅同學仔去了解自己嘅，同埋了解別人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遊戲都適合你，都想買一副咧喺屋企度玩嘅話咧，咁如果咧你 like 啦，同埋 share 咗我嗰個 Facebook page 同你 play 嘅話咧，咁其實咧買呢個遊戲都會有一個 discount 嘅。咁咧就麻煩你可以 PM 我，係啦，咁我再嚟聽點樣買可以買到個 discount。有 discount 嘅遊戲㗎啦，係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遊戲啦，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